我諗最多時候會覺得功能性訓練好似犀利啲，就係佢啲動作好似係複雜啲。OK，佢哋驚啊，佢唔係好開心喎，諗住我教完你啲動作做啦，唔敢做。點解唔敢做咧？因為佢一做佢就驚自己變成一個綠色嘅巨人，OK 就變成一個金剛芭比。咁如果你話係啦，淨係練個 pat pat 咁啊，即係變成佢嘅功能性訓練咯。嗰個硬同腍咧，又唔係嗰種硬同腍。OK，即係肌肉收縮點都係硬啲啦。太細啲，我繼續。但係肌肉收縮點都係硬啲啦，所以喺剛性嗰度係你幾能夠 hold 得實個 position。剛性唔夠咧，你就會俾個外力令到你又拉長又再縮短。但係剛性好咧，就係我唔會特別俾個外力拉長晒條 muscle，先至有辦法再縮短。完全係啦，要消化。咁如果以抗衰老嚟講，咁你淨係 keep 住拎輕嘅，咁其實咪冇抗衰老嘅效果喺度咯。Hello， 大家好，我哋相信年齡只係一個數字，歡迎翻嚟 Strong Family 嘅 podcast，我係阿聰。大家好，我係阿傑，我係阿楊。好，咁今日又翻嚟 podcast 啦。topic 係咩啊？傑？喂，今次咧我哋講嘅 topic 咧就又喺翻呢個2026年嘅呢個健身趨勢係嘛，叫健身趨勢入邊咧嘅一個10大健身趨勢咧嘅其中一個。咁我哋咧都係入邊篩選咗好多啦。咁我之前我哋講過幾個唔同嘅 topic 噶啦。咁今次咧我哋就揾咗一個我哋比較熟悉少少，亦都係好想同大家講嘅 topic，就係傳統嘅肌力訓練。OK，咁呢個亦都係即係我哋 Strong Family 一直以嚟咧都係即係重點嘅，即係去想帶出或者宣傳嘅一樣嘢。咁我哋今日咧就以呢一個作為一個 topic 同大家去即係講下溝通下。咁點睇啊？阿聰，你覺得傳統肌力訓練呢一樣嘢係乜東東或者點樣樣？我自己就即係可能偏向喺健康體適能入面啦。咁我哋有幾大元素啦，有5大元素啦。咁當中入面其中一個就係肌力啦，即係 strength 啦。咁幾得意，你咁啱講開傳唔傳統咧？咁即係話可能我哋今日會提及嘅就除咗傳統之外，即係有啲非傳統啦。咁但係呢樣嘢陣間就即係都交俾阿楊咧去再同我哋講多啲啦。咁但係你話肌力訓練咁咪我諗我哋入去健身室做 gym，OK， 做到重一重嘅都可能算係肌力訓練咁樣啦。咁啊，但係大家又有啲咩睇法咁樣咧？好，喂，你嗰個講得幾好，開個頭就係話，喂，傳統肌力訓練有傳統就有非傳統呢一件事。咁傳統肌力訓練即係我哋一般嚟講就係總之揾嘢舉啦 ，OK， 揾嘢推、揾嘢舉、揾嘢拉 ，OK， 嗰啲叫傳統。咁非傳統咧，我都網上揾咗啲資料嘅。咁一般嚟講咧，非傳統好少人咁樣講呢件事，所以普遍啲人咧又稱為即係非傳統嘅肌力訓練咧，又稱為功能性訓練。咁呢一樣嘢咧，我又好想即係問下楊啦，究竟所謂嘅傳統肌力訓練，即係舉嘢、拉嘢、推嘢，同所謂的非傳統我哋話功能性訓練，究竟有啲乜嘢嘅分別？定係其實都係純粹整多個 term 出嚟攞嚟嚇下人啊？定係點樣樣？因為好多人而家喺近年經常講下就係我哋訓練嘅唔係傳統訓練啊，我哋係功能性訓練㗎，即刻覺得好似勁咗好多。咁但係所謂勁咗好多，係勁咗啲乜？定係其實都係一個堅力嘅嚟嘅咧？好，交俾阿楊又可以同我哋解釋下。我諗最多時候會覺得功能性訓練好似犀利啲，就係佢啲動作好似係複雜啲，睇落係啦。咁好多時最初期大家會覺得功能性訓練就係好多啲平衡啊，好多協調啊，同一時間好似身體做緊唔同嘅姿勢啊，手同腳，咁嗰啲就叫做好功能性嘅訓練啦。咁而傳統其實可能我諗大部分人都會認同傳統就係一路講開嘅啲大肌肉嘅訓練動作啦，係啦，無論多關節、單關節，咁其實應該都叫做符合緊一個傳統嘅肌力訓練，所以深蹲啊、deadlift 啊、bench press 啊，跟住做 rowing 啊，跟住甚至乎二頭肌、三頭肌咁嗰啲動作，係啦，單關節又好、多關節又好，咁都屬於傳統嘅肌力訓練。咁然後而家開始 focus 嘅功能性訓練就比較會常出現喺譬如運動員咁樣，咁就係好多人就會形容運動員嗰啲訓練就係偏功能性訓練啦。咁所以嚟到呢度咧，就係首先應該要定義咗
正式功能性訓練呢個定義係啲咩先？咁所以功能性訓練嘅定義其實唔係睇嗰個動作究竟有幾難，多唔多平衡，多唔多協調，反而係講緊每個人有自己合適嘅功能性訓練，即係話個功唔功能性呢，係睇嗰個動作對你有冇一個好大嘅幫助。咁然後就係要根據住你想透過訓練達到啲咩目標，而睇下嗰個動作係咪有效地達到你嗰個目標，咁就為之功能性啦。咁於是乎，任何一個動作 squat 又好，shoulder press 又好，bicep curl 又好，其實都可以係功能性訓練。又或者大家認為嘅企喺個 fitball 上邊做動作，亦都可以係一個功能性訓練。只不過究竟你透過嗰樣訓練攞唔攞到你想要有嘅效果？攞到嘅，其實佢已經係一個好嘅功能性訓練啦。但係如果攞唔到呢，咁反而你就可以稱佢為對你嚟講唔係一個好功能性嘅訓練，係啦。咁我自己成日舉個例子就係譬如餐廳咁你做服務員咁啊，成日要捧菜，咁於是乎 bicep curl 其實從來都對佢嚟講係好功能性嘅，因為佢哋經常就係要 hold 一個 bicep curl 嘅姿勢去捧住啲食物，咁所以佢嘅二頭肌係啦，佢嘅 elbow 做一個 flexion 咪就係好重要啦，對佢嚟講。咁所以佢成日做 bicep curl 對佢嚟講係非常好嘅一個動作，亦都係一個好功能性嘅訓練。咁咧對比翻其他譬如運動員，咁大部分運動唔係特別需要淨係咁樣接埋個手踭嘅。咁於是乎你俾個運動員成日做 bicep curl， 其實 bicep curl 對個運動員嚟講就未必係一個功能性嘅訓練啦。哦，呢個位幾得意喎！咁我又即係多口問下啦，我想問下。啱啱你講到嗰個侍應嗰個，我覺得幾搞笑。咁就想問下咁如果我 bicep curl 之後，跟住我 elbow 做完個 flexion， 再維持佢一段時間，即係做一個等長收縮咁對於一個可能做餐廳嘅侍應嚟講，咁佢咪好 functional 咯？可唔可以咁樣去理解啊？即係再加一個等長收縮嘅，係啦。咁啊，再更加 specific to 佢日常工作所需嘅肌力，係啦。咁即係話呢件事其實可能對於唔同人嚟講，即係其實都係睇下佢日常生活，或者係喺佢嗰個運動場上面，究竟佢要做啲乜，然後就話究竟呢樣嘢其實對於佢嚟講係咪一個 functional training 咧？咁又想問下啦，因為 Strong Very 其實都做唔少係可能中老年人嘅一啲訓練啦。咁有冇啲咩動作咧係炸樣你直接諗到就係對於老人家嚟講一定係一啲 functional training 咧，係即係對於老人家即係可能佢哋日常即係都係應付佢哋日常生活有啲咩 functional training 係比較適合佢哋嘅？咁老人家嚟講其實上肢下肢都一樣需要嘅，咁而且確日常生活我哋做多關節嘅動作會係多過單關節嘅動作。係啦，咁所以平時講嘅上下肢多關節，基本上就係嗰幾個大類嘅啦，即係推嘅動作、拉嘅動作，咁然後腳亦都係啦，即係膝頭哥主導嘅動作、髖關節主導嘅動作，咁而大部分呢啲動作其實都係兩個或以上嘅關節一齊喐緊嘅，咁所以點解 squat 啊、deadlift 啊、bench press 啊、rowing 啊、shoulder press 啊，呢啲全部基本上就係啲大肌肉。多關節，咁亦都係平時我哋發力比較會常出現嘅方向，發力方向。咁所以基本上呢一啲動作已經對老人家嚟講係一個幾合適嘅即係最初接觸肌力訓練嘅動作啦。因為我見幾得意嘅就係即係依家啲退休人士咧，有時都會翻下內地噶嘛。咁有啲咧，我又聽過啲老人家講話我唔係好敢翻內地，尤其是去內地嘅廁所，因為我踎唔到。係啦，咁但係即係咁啱又即係幾好彩啦！練下之後咧，平時同佢哋練下啲 squat 啊，各樣嘢啊，一啲下肢嘅訓練之後咧，佢話佢好似都夠膽去下大陸啲廁所喎。咁即係話呢件事都係一個 functional training 啦。咁即係對於佢日常嘅生活都有啲幫助。咁我覺得呢個位其實就真係睇下你日常生活需要啲咩咯。係啦，咁阿傑咧有咩睇法？所以我可唔可以咁樣理解一件事？呢樣嘢就係因為好多人曾經有同我講過，就係話哇呢個動作究竟係唔係一個 functional 的動作？
但係如果頭先聽你咁講咧，我就開始理解啦。喂，其實根本上就冇話嗰個動作係咪一個 functional 的動作，只係因為一個動作根本就唔應該定義為佢 functional 定唔 functional，係要 depends on 翻究竟嗰個人佢需要啲乜。而佢做翻相應嘅嘢，嗰個就係一個 functional 嘅動作。但係如果嗰樣嘢同佢日常生活或者佢嘅運動嘅項目並不對應，咁咪對於佢嚟講就並非一個 functional。所以 functional training 並不是講緊個動作係唔係一個 functional 嘅動作，係即係講緊係對唔對應到。所以呢一個就學教練嗰個質素咧就好重要啦，即係嗰個能力，因為佢能唔能夠可以對應到個運動員啦，或者個老人家啦，或者係各方面嘅唔同嘅人，可以對應翻佢需要嘅動作，去設計一個 functional 的阻力訓練或者嘅傳統嘅肌力訓練動作俾到佢。非常之好，咁我哋繼續落去咯。咁咧，我哋今日咧就想同大家講咧，除咗即係我哋開始定咗傳統嘅肌力訓練啦，同而家所謂啦，大家先釐清咗呢個功能性訓練之外咧，咁我發現咧有好多嘅我即係教過嘅學生啦，或者就算網上都好啦，有好多發現係肌力訓練上嘅一啲迷思咧，係啊，咁一直咧其實都係困擾住即係佢哋啦。咁其實我哋有時都有時有啲位佢哋問到我都知啲唔知啲，咁我所以就借今日咧，不如就攞啲迷思出嚟同大家一齊討論下。咁咧我就揾咗幾個唔同嘅迷思嘅，咁啊其中一個咧最多人㗎啦，我成日咧教好多嘅一啲fitness 嘅班咧，咁有時我哋有分男仔班啊、女仔班咁樣，咁女仔班最中意問我一個問題㗎啦，因為我成日一帶佢入去個健身室，喂，我話呢個練乜嘢？練胸嘅，呢個就練膊嘅 ，OK， 聽完之後咧。佢哋就會好驚㗎啦 ，OK， 佢哋驚啊，佢唔係好開心喎，諗住我教完你啲動作做啦，唔敢做。點解唔敢做咧？因為佢一做佢就驚自己變成一個綠色嘅巨人 ，OK， 就變成一個金剛芭比。咁我哋就想了解下，喂，究竟即係呢一個嘅即係女仔去做即係肌力訓練啊，或者叫做阻力訓練呢件事，究竟會唔會就會變成一個金剛芭比嘅咧？咁又想問阿楊，你又有咩睇法呢一方面？咁第一樣嘢就大家一定知道男女嘅身體結構唔同啦。咁然後以肌肉嘅成長嚟講，荷爾蒙就非常之重要嘅。咁而 build muscle 其中一個重要嘅荷爾蒙就係男性荷爾蒙。咁而女士就係其實非常之少男性荷爾蒙嘅啫。咁於是乎，就算一男一女做相同強度、相同訓練量嘅肌力訓練，咁佢哋出到嚟對於肌肉嘅成長亦都係差天共地嘅，所以基本上女仔係從來都唔需要驚輕輕做下 gym 就會變咗大隻，係啦，或者直接實際嘅例子，大家入到 gym 有幾多個男士你係認為真正嘅大隻呢？但其實可能成個 gym 都已經經常做 gym 㗎啦，即係喺入邊出現嘅人，咁但係都唔係個個都咁容易去到大隻嘅時候，咁所以證明男仔要變大隻都唔容易，更何況係女士呢？即係呢個男性荷爾蒙呢一個位係咪高古酮係咪其中一個即係一個荷爾蒙啦？咁即係其實之前奧運都有單大單，就係話有個即係嗰啲好爭議性嘅話題，就係嗰個女性嘅拳擊選手，咁佢身體上都 check 到有好多男性荷爾蒙啊嘛。咁但係我哋喺鏡頭望落去又真係好似佢又真係好鬼大隻嘅，係啊。咁所以男性荷爾蒙呢個位就一定係其中一個 factor 啦。咁仲有即係究竟女仔會唔會係得咁容易大隻咧？或者係其實啲女仔好中意淨係練個囉柚，即係練個 pat pat 臀部，咁練到佢大一大，咁係咪真係可以咁單一去訓練嘅咧？呢個位又想問下。咁如果你話係啦，淨係練個 pat pat，咁即係變成佢嘅功能性訓練咯。係啦，嗱，如果佢嘅目標係啦，就係淨係要個 pat pat 大啲，咁佢的確佢次次做 gym 就係 focus pat pat 嘅動作，咁咪係好合理嘅，亦都好符合佢透過訓練想達到嘅效果。咁其實又對佢嚟講唔係一個問題。所以簡單嚟講，頭先我聽翻阿楊所提及到，喂，女仔究竟容唔容易大咧？其中一個比較重要嘅關鍵因素就係荷爾蒙，而其中一個重要關鍵因素荷爾蒙入邊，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就係所謂嘅高古酮，係啦，我哋所講。而高古酮就係對於一個
人啦，能唔能夠可以容易變得大隻嘅一個關鍵因素，而男士當然佢個男性荷爾蒙會強啲，即係所以睾固酮會多啲啦，所以佢相對比較容易大啲。但係女士本身天生嗰個嘅，即係嗱，女士都有睾固酮嘅喎，係嘛？女士都有男性荷爾蒙嘅，不過相對就會比較少啲。咁所以佢哋要少咗呢一個荷爾蒙，即使佢點樣練，亦都唔容易去練到大隻。而我哋所謂喺網上哇見到啲女士見到超級大隻嗰啲，好大機會唔敢講話一定啦。係嘛？即係普遍有機會就可能真係可能打咗一啲荷爾蒙嘅藥落去，令到大隻。所以好多女士嘅擔憂其實係冇必要嘅，除非佢本身佢真係諗住打一啲荷爾蒙落去。但係如果佢唔想大，佢又唔會，亦都唔會咁樣做。咁頭先阿楊亦都提到，喂，究竟係入到一個 gym， 究竟真係有邊個你見到佢係咁做，係真係做到大隻啦？我唯一就係見嗰個啫，就係阿楊啦。係啦，咁所以咧就的確係真係唔容易嘅。係啊，咁借呢個機會，梗係要推廣我哋嘅阿楊啊，大隻楊啊，我哋。好啦，咁啊，仲有呢個 topic。仲有呢個題目仲有冇嘢想講？關於女士嘅金剛芭比呢個迷思冇嘅，咁啊再落去我哋又講下一個咯。下一個迷思亦都係好多人即係提及到嘅。咁我又係咧，我自己去教過好多嘅fitness 班啊，好多同學仔咧，佢會走嚟問我，喂即係可能同佢練咗幾個動作，係啦，可能一啲大重量動作又好，或者一啲普通動作又好，做完之後佢會覺得啊，咁我係咪即係正常會？聽日會痛㗎 ，OK 係啦，或者我幾日後係咪要痛？咁我通常就話俾佢聽，即係你有機會痛，亦都可能未必好痛。咁呢個就因人而異。咁佢就會問一個大部分人問嘅問題：我如果唔痛，或者唔係好痛，咁即係話嗰日嘅訓練效果係咪即係唔係好出啊？呢個係真係好多人問。咁所以佢就話點樣可以令到我痛？直頭問呢個問題。咁我話你只要俾我打一身，係啦就包你痛。咁但係咪就係代表個訓練效果好咧？咁呢樣嘢又想問下楊，又即係點樣去理解呢件事，或者想係解釋下啦。呢個首先呢個情況我哋就係叫延遲性肌肉酸痛啦 ，DOMS 啦。咁而呢樣嘢基本上有幾個因素會影響個劇烈程度有幾大嘅。第一個就係你做運動嘅強度有幾高啦，第二個就係做運動嘅時間有幾耐啦，第三個就係你幾耐冇進行呢個強度嘅運動。咁呢三個因素又直接影響住你嘅 DOMS 嘅感受有幾劇烈啦。咁即係話越高強度越長時間越耐冇做呢個強度嘅話，你就係可以去到最痛嘅 DOMS 啦。咁通常平時都係講緊即係normal 嘅 DOMS 都係24至72小時呢個範圍啦，即係做完運動1至3日咁啊，大概係呢個 range 嘅。咁但係就係如果你話超高強度超耐，然後再勁耐冇做過呢個強度嘅，咁痛足1個星期都係一個好合理嘅現象，係啦。咁所以呢幾個 factor 就直接影響住其實有幾痛啦。咁於是乎你如果定期地都已經做緊運動，亦都身體其實已經開始適應咗一個比較高嘅強度，正常情況下你嘅 DOMS 應該就係越嚟越細㗎啦，係啦。咁因為你嘅身體已經叫做開始適應咗呢個情況。咁另外就係 DOMS 本身係講緊源自肌肉出現啲微撕裂啦，係啦。咁所以喺修補嘅過程佢發炎嘅話，咁你就無論撳佢啦，自己收縮啲肌肉啦，咁你都會 feel 到有痛嘅。咁另外亦都已經有研究顯示，我哋嘅神經其實都會受到一定程度嘅損傷嘅，喺當你做啲高強度嘅運動嘅時候。咁所以本身神經嘅損傷亦都係可以算係 DOMS 其中一個痛楚嘅源頭，係啦，即係除咗肌肉微撕裂，神經嘅損傷都係可以導致你 DOMS 出現一個痛楚。咁呢一 part 亦都其實可以叫做解釋到點解你會越嚟越冇咁痛。因為你嘅神經都會適應咗你呢一個強度嘅，咁於是乎就算你做高強度，你嘅肌肉微撕裂都出現，咁但係因為你嘅神經嗰 part 已經強咗啦，咁佢 feel 到嘅痛楚感覺，咪相對地又會減輕啲咯。所以當你 keep 住係啦，好 regular 咁樣做啲高強度嘅嘢，咁你一定係越做越耐，嗰個痛楚細過你最初接受呢個強度嘅時候嗰個 DOMS 嘅痛楚感覺。咁我想追問一下啦，咁你話個感覺朝住你一路練嘅時候，嗰個痛嘅感覺會慢慢適應或者越嚟越少，
但係個訓練效果會唔會因應佢個痛楚減少而慢慢越嚟越少呢？定係其實都可以 keep 得到個訓練效果？呢個就係最多人想知點解佢哋好想搞到自己一身痛嘅原因。所以頭先你理解完 DOMS 發生嘅成因，咁應該會推斷到唔係越痛就代表越有效啦。因為你 keep 住做高強度，你適應咗咪自然冇咁痛咯。咁但係你其實如果你每一課都比較高強度，你一定係一路進步緊嘅。咁於是乎我哋係唔能夠直接用 DOMS 嘅痛楚嚟去判斷嗰一課係咪一課好有效嘅訓練。咁如果你本身就已經係一個即係定期做緊運動嘅人，你嘅訓練效果一路上升嘅時候，但係同一時間你嘅痛楚感覺係可以越嚟越細嘅。咁又唔代表你越嚟越唔痛咧，你嘅訓練又代表越嚟越冇效，咁啊絕對冇呢個直接嘅關係，係啦，咁所以就係即係呢個算係一個謬誤嚟㗎啦。如果一定要覺得我一定要肌肉酸痛先等於嗰課係有效嘅話，咁其實就唔係一個直接嘅關係。咁所以呢個位其實因為過往教落咧都有唔少即係可能喺運動科學入面冇乜點涉獵過嘅學員咧，咁佢哋都會話：哇！我做完呢個位好痛啊！琴日練得好好啊咁樣。咁其實就唔一定係咁樣嘅一回事啦。咁再加上嘅就係亦都即係確實係有啲學員啦，即係練完之後佢係枕住都練一啲比較高強度嘅訓練之後咧，其實佢練完都真係冇乜事嘅，而佢哋亦都即係因為可能嗰個 DOMS 唔係咁出嘅情況下，其實佢一個禮拜都可以應付到2課至3課嘅訓練。咁即係個經驗分享就係覺得呢班嘅學員其實都真係因應住佢哋有好 regular 嘅高強度訓練，而嗰個 DOMS 嘅情況亦都唔係經常出現。咁但係確實啦，一啲即係可能隔咗2個禮拜冇練啊，或者係有時可能轉下啲新動作嘅時候咧，佢哋又會話練完好攰啊，哇，一定係好有效啦咁樣。咁即係最後我哋都會話，即係其實好多時好多人好熱血嘅口號 No pain no gain 呢件事我哋都唔係好認同啦。咁同埋就係好多時一個訓練嘅強度其實好考一個教練即係本身對學員啦或者佢運動員嗰個了解。咁如果你好了解佢嗰個可能係訓練嘅時候嘅情況啦，或者係一啲訓練過後嘅作息，其實都好影響就係究竟你砌唔砌得啱一個適合佢嘅 program 咧，或者嗰日練得會唔會係太過量咧，都真係幾影響呢一種酸痛嘅感覺。好，咁我哋再去下個部分啦，好嘛？都得啊，可以。好，咁又係啦。咁我總結咗阿楊騰先講嗰個 point 先啦。咁即係話簡單啲嚟講咧，佢阿楊咧就解決咗好多人嘅一個迷思，係啦，就係喂，原來痛先有呢個嘅訓練嘅效果，而家原來就話俾你聽可以越嚟越唔痛，但你個訓練效果繼續去提升，呢一個就係即係呢一個嘅所謂嘅迷思入邊嘅一個提及。但係其實我想問多一樣嘢，追問一樣嘢，即係關於呢一個嘅訓練效果。咁有啲教練就會提到啦，喂，既然因為老大你都知道啦，即係唔一定係有呢個 DOMS 或者痛先有訓練效果，所以佢哋會轉移一個話俾啲學員去話俾佢聽有冇訓練效果。我有聽過，但我唔知呢樣嘢啱唔啱，又想問一問，就係佢哋話喂，咁唔係用痛去理解件事，佢哋就會用叫啲學員話做完之後究竟砰唔砰，係啦，嗰嚿肌肉係咪充唔充血去定義嗰個嘅訓練有冇效果？咁呢個咧我有聽過喎，咁你又認唔認同，或者其實係唔係即係假設唔用痛啦，咁就用嗰個做完之後嗰個胸啊或者嗰個二頭肌係咪噴晒血嚟代表個訓練效果咧？咁一嚿肌肉嘅泵血量究竟大唔大，又係取決於強度同埋做嘅下數。咁只要你個強度有返一定程度，然後做得比較多下數，咁你嗰嚿肌肉正常就一定係脹晒嘅。咁所以的而且確，如果你感受到嗰嚿肌肉係好充血嘅，咁都代表你的確就係用嗰嚿肌肉用得好多，所以佢先會充血嘅。咁但係呢度又要去返你訓練目標係啲咩啦？正常我哋要咁強調究竟充唔充血嘅，多數就係 bodybuilder 需要強調，因為佢哋要好 focus 你係咪將嗰嚿肌肉 focus 得最好。咁但係如果你係 train 緊一個運動員嘅，train 緊老人家嘅，咁佢嗰嚿肌肉究竟有幾充血？
基本上唔一定等於佢嘅訓練係咪好有效果。因為譬如運動員咁，我哋隨時中 quality 多過你中一個 volume 嘅話，咁我喺一個高 quality 低 volume 嘅情況下，其實肌肉唔一定好充血嘅。咁但係唔代表我一個高質量嘅訓練係形成唔到啦。係啦，咁所以充唔充血呢，就的而且確睇得出你嗰 part muscle 有冇用得好。咁但係又要睇翻你係咪需要充血呢個目標啦。所以簡單啲嚟講，就係話究竟我哋嘅訓練目標係啲咩？如果你嘅訓練目標係真係從健美啦，或者肌肉量嘅角度嚟睇咧，的確做完之後嗰嚿肌肉係即係你嘅目標肌肉係可以做到充血嘅效果，的確係可以真係就係訓練足夠你嘅肌肉啦。咁但係舉個例子，你話你嗰個目標係做最大肌力嘅，可能假設3RM 咁嘅訓練，佢的確未必係會做到嗰個肌肉泵到好多血，因為佢可能個神經系統嘅訓練上會即係都涉及得多，係啦。咁但係佢唔泵，咁你就又唔代表冇效果。咁所以簡單啲嚟講，泵血呢件事只適合 apply 到落去，可能係健美啦，或者我哋話真係要將個肌肉量變大嘅嗰個情況，就可以去作為一個定義。而其他目標咧，咁可能我哋要用其他嘅一啲標準啦，或者其他嘅方法去測量啦，即係可能肌力就睇下佢有冇每一次嘅訓練，或者每隔幾多次嘅訓練，佢個重量上又越嚟越提升，咁用呢又要用其他嘅方法去平衡呢件事係嘛 ？OK， 非常好。咁啊又解決一啲即係好多同學仔有問過，或者一啲即係好多人嘅一啲迷思。好啦，咁啊又落下一個問題又幾有趣嘅喎，咁咧。啱問題咧，亦都有好多人問嘅，成日都話：喂，練呢個肌力訓練會唔會因為越舉啊越重啊 ？OK， 會唔會練到我嚿肌肉越練越硬 ？OK， 越練越即係硬邦邦變成個石頭人咁樣啊 ？OK， 我哋就係有之前就有網上我聽過啲 terms 叫咩死肌肉，我聽過，但係其實我都唔好知咩嚟。練死嚿肌肉啦，練到變石頭人啦，咁搞到好多人咧又唔敢練啊！咁所以咧成日好多時我哋成日想推廣肌力訓練、阻力訓練，個個咧就走嚟講好多唔同嘅迷思，唔係變金剛女孩啦，就變石頭人。咁但係事實上又係咪咁樣嘅咧？咁樣又可以同阿楊又分享下呢一樣嘢係點樣啦？係咁啊！第一樣嘢就係呢一個死肌肉。其實好多時啲人形容死肌肉就係一係睇落好大嚿，不過冇咩力，或者睇落好大嚿，但係好唔靈活，即係好慢。咁所以好多時就會出現咗死肌肉呢個 terms。咁另外頭先你講話練到啲肌肉硬崩崩，呢一個咧其實無論你一個多肌肉定少肌肉量嘅人，正常嘅肌肉係唔應該繃緊嘅。任何一個好嘅放鬆狀態，肌肉應該係腍嘅。咁呢個都可能係好多人出現嘅一個謬誤，就係啦，即係練下你啲肌肉先，點解咁腍嘅咁樣？其實大隻嘅時候，肌肉應該都係腍，就唔係越大隻你練落去會越硬嘅。肌肉硬就唔係一個好嘅放鬆狀態嚟㗎，即係你神經肌肉嘅放鬆狀態做得唔好啦，你啲肌肉先會練落去係硬嘅。係啊，所以無論你多肌肉少肌肉，好嘅話應該都係腍嘅。練落去嘅時候，咁呢個就即係首先解釋咗呢個肌肉繃緊幾時都唔係一個好嘅現象，係你應該係令到自己幾時啲肌肉都放鬆嘅，即係當你唔收縮佢嘅時候，應該就係腍噶啦，放鬆嘅，係啦，咁跟住係去翻呢個呢一個問題話，係咁頭先講到嘅，係啦。咁啊，頭先就講到去係啦，即係嗰啲靈活性嗰啲。咁頭先就話到，喂即係練落去腍。咁啊，有咩情況下佢練下會練到個肌肉硬？其實係因為柔軟度不足，所以練落去硬啊？定係其實佢真係壞咗咧？嚿肌肉即係其實點解嗱？因為正常一個健康嘅好似揀橙咁點而家我哋話，即係一個靚嘅橙，一個靚嘅肌肉。OK，咁正常佢就算練到幾大都好，放鬆嘅狀態都應該係腍，咁先係一個健康嘅肌肉。咁但係有冇人係真係練落去，喂真係硬邦邦？咁如果佢真係硬邦邦，係究竟係出咗啲咩問題？係天生上啊，定係代表佢柔軟度唔好啊？定係佢嘅訓練出咗問題咧？咁呢啲又可以點樣去理解？通常最常見就的確係講緊神經嗰 part，令到佢啲肌肉冇辦法完全放鬆晒。係咁，所以因為肌肉幾時都連繫住啲神經，咁如果你神經俾落去嘅息怒係
即係會 keep 住俾緊啲息勞，令到啲肌肉某程度上收縮緊，咁其實佢咪冇辦法完全放鬆晒。咁於是乎最常見啲解決方式就係好多時有啲relaxation 嘅方法。就係會叫你 focus 邊一 part muscle， 試下慢慢去攣緊佢、收緊佢，譬如收縮佢10秒，跟住你就再慢慢放鬆翻佢10秒。咁通常呢啲方法咧就 keep 住你每 part 肌肉咁樣做啦。咁你其實如果全部做完一次咧，正常你應該每一 part 肌肉其實會再放鬆咗，因為你特登好 focus 去即係叫自己啲神經點樣令到佢慢慢收縮，再慢慢放鬆。咁呢個過程會令到你啲肌肉再放鬆咗嘅，比平時。咁呢個都係其中一個即係容易實行嘅方式，令到你如果肌肉覺得自己偏緊嘅話，可以即係用嘅一個方法，令到自己啲肌肉放鬆翻啲。所以通常你話肌肉緊嘅情況下，係可能啲係神經上令到佢嗰個肌肉嘅 tension 比較緊，咁所以可能頭先你呢個方法啦，我亦都有聽過好多唔同嘅方法，就係話而家好興個叫 loop foam roller 啦，或者伸展呢啲係咪都係可以令到嗰個肌肉即係喺放鬆嘅情況下可以變翻即係放鬆，即係冧嘅情況，係咪呢啲方法都得㗎？頭先嘅方式就係講緊真係個腦去控制翻你啲 muscle。咁所以最常見嘅伸展 foam rolling 呢個就 physical 上去處理一下啲繃緊嘅肌肉啦。咁所以無論 stretching 又好 foam roller 又好，咁基本上都算係一個有效嘅方法，叫做整翻鬆你啲 muscle 嘅。咁所以就即係唔同嘅方式都有用。咁如果你每樣都做下，咁其實就可以話係更加好嘅一個狀況咯。但係我又想問下，其實有冇話有啲乜嘢，即係喺我訓練嘅過程入面，有冇啲乜嘢係我做咗係特別容易 trigger 到嗰種我哋啱啱講嗰種肌肉硬晒啊、硬邦邦嗰種感覺會出嚟咧？有冇話真係有啲好 specific 嘅嘢係比較容易 trigger 到呢件事發生？咁如果即時嘅一定係，譬如頭先講過嘅充血狀態。如果你不斷 focus 嗰個 muscle 好大 volume，咁其實當你充晒血之後，你一定係成嚿硬晒嘅。咁不過呢個其實相對地係一個叫做即時嘅反應啫。正常嚟講，你啲血流量去翻正常，你都唔應該啲 muscle 係會仲攣實晒嘅。係啦，咁當然就係你每次譬如做完訓練，如果你又做翻啲 stretching，咁的確會係可以係一個幫忙嚟嘅。咁我當然亦都有研究顯示，我就算做完 gym 之後做唔做 stretching，其實對 muscle 嘅狀態影響唔係好大嘅，即係話算係一個個人習慣，所以你又唔需要逼一個人做完 gym 一定要做伸展，因為的確有研究顯示，就算做同唔做伸展，其實唔係好大分別嘅啫，對嗰嚿 muscle 之後嘅 development 又好，佢嘅放鬆狀態又好。因為呢個位幾得意喎，即係講開 stretching 呢樣嘢咧，因為有好多即係有時有啲朋友啊或者學員做完嘅時候就話：喂，不如你教下我啲 stretching 嘅方式，因為我覺得我肌肉好緊啊咁樣。咁其實即係原來又未必係即係 stretching 呢件事，可能某程度上都係一啲即係可能係你自己 feel good， 心理上 feel good， 咁令到你覺得啊，好似做咗啲嘢，做咗少少嘅放鬆，等啲肌肉再放鬆啲。但係其實實際上 scientific 嚟講就未必有呢一個嘅根據咁樣，係咪？係啦，咁不過就係如果你話放鬆嘅，咁 foam roller 就的確有呢個效果喺度嘅。係啦，咁所以因為 foam roller 本身的確係叫做刺激到我哋啲本體神經感應器，咁所以你會啲肌肉一定係會再放鬆翻。所以如果淨係以放鬆呢一 part 嚟講，foam roller 就有機會個效果其實會好過 stretching 啦。想追問多一樣嘢咧，因為咧你一講到呢個緊唔緊呢個問題，我就諗起有一個 terms 叫 stiffness， 係啦，即係嗰個叫做中文叫咩咧？死啦！剛性係啦，剛性。咁剛性呢件事咧，我有即係睇過一啲書，有講過啲運動員要有一定嘅剛性㗎嘛，可能跳高啊咁嗰啲，或者跳遠咁嗰個剛性有足夠剛性咧，佢先可能啊跑步啊咁啊剛性好咧，佢嗰個咩跑步經濟性又會好啲。咁呢個係咪又代表佢嚿肌肉夠硬咧？所以我就好多時呢啲位我就都會混淆，究竟嚿肌肉硬啊，定係佢係夠剛性啊？咁剛性其實都係好㗎嘛，對運動嘅表現，但係硬咁原來又唔好㗎嘛，因為放鬆嘅情況下應該係腍㗎嘛。咁其實應該係剛性定腍定硬，咁我就開始有啲 confuse， 咁我又即係想追問下呢一樣嘢咁樣咯。都完全係兩回事嚟嘅。剛性係講緊你發力嘅時候
你都可以話叫發力嘅時候有幾硬啦，你嘅 muscle 保持到係啦。咁所以頭先我哋討論緊嘅一度係講緊放鬆嘅時候啲肌肉緊唔緊啊嘛，係啦。咁剛性就反而係你運動員喺發力嘅時候要有嘅一樣嘢。佢其實如果定義上就係講緊你幾有力量對抗一個外在嘅力，令到你想出現啲形狀上嘅改變，或者肌肉長度上嘅改變。咁所以如果好多時就係你離心肌力夠強，就算你個即係外在有個 force 去施加落你 muscle 嘅時候，但係如果你嗰下嘅離心肌力夠勁嘅話，你就可以即時令到自己 hold 得實你想要有嘅姿勢，你就唔會俾嗰個外力壓到你啲肌肉去一個你唔想要有嘅狀態。咁於是乎你離心肌肉夠勁嘅，點解你一落地嗰下好似 lock 死晒成個人咁樣，啲關節 lock 實晒？咁呢個就代表你啲 muscle 嘅力量夠強。即係當你譬如你跳起一落地嗰下，如果你離心肌肉唔強，其實你成個 ankle joint 就會俾佢喐咗啦。ankle joint 喐咗咧，你嘅就係即係剛性唔夠強啦。剛性唔夠強就係你重新發出嚟嘅力就會細咗，亦都你瞬間發力嘅時間會耐咗好多。如果你能夠肌力嗰一下即時 hold 得實正你成個 ankle joint， 然後你就可以更加快將個力重新彈翻出嚟。咁嗰下其實就係講緊個剛性啦。咁我理解啦，即係話原來你嘅意思就係剛性同嗰個肌肉本身腍唔腍，就係個肌肉如果喺放鬆嘅情況下係應該係腍嘅。咁但係咧，如果喺發力嘅情況下，佢研究夠硬淨。同一個發力嘅情況下，佢唔夠硬淨，咁即係話發力夠硬淨嗰個嘅剛性就比發力嘅時候唔夠硬淨嗰個更好啦。咁所以運動嘅嗰種力量嘅傳遞上，應該剛性嘅效果就會更好啦。咁所以亦真係原來有啲人係訓練嘅時候，可以肌肉收縮完，嚿肌肉都仲係腍嘅，係咪咁嘅意思啊？即係唔夠，即係嗱，你話肌肉收縮嘅情況夠硬定唔夠硬啊嘛？咁硬啲嘅剛性好，咁即係咪有啲人係肌肉收縮嘅情況下會腍㗎？就係唔夠硬。嗰個硬同腍咧，又唔係嗰種硬同腍。OK， 即係肌肉收縮點都係硬啲啦。太細啲，我繼續。但係肌肉收縮點都係硬啲啦。所以喺剛性嗰度係你幾能夠 hold 得實個 position。剛性唔夠咧，你就會俾個外力令到你又拉長又再縮短。但係剛性好咧，就係我唔會特別俾個外力拉長晒條 muscle，先至有辦法再縮短。咁我又想問下，如果我假設一個運動員嗰個肌力，再加上佢嘅爆發力好強，咁理論上佢應該可以 hold 住一個 joint 嘅穩定性嘅能力好強啦。咁亦都可以解釋到就係可能佢即係可以推測就係佢嗰個剛性都會好強，係咪咁樣嘅意思？可以咁講咯，如果佢嘅肌力同爆發力都高嘅話，正常佢嘅剛性應該唔會差啦。咁尤其是離心收縮嘅力量。咁所以我可唔可以咁樣理解就係話？頭先所講嘅剛性就係話，喺發力嘅情況下 ，OK， 究竟你被變形嘅可能性係啦。如果你剛性夠，你嗰個肌肉嘅變形程度就冇咁高。如果你嘅剛性唔夠，你就好容易被變形。咁被變形嘅時候，你就好難 hold 翻住嗰個關節或者 hold 翻住嗰個動作。咁你動作就開始有機會變形。咁你就唔能夠保住一個即係叫做好嘅姿勢。所以你可能嗰啲咩嗰啲發力有效度啊，嗰啲咁嘅有效性就會有呢個情況嘅影響。仲有一個補充就係講緊而家剛性會比較 focus。我哋啲肌腱究竟有幾強韌？肌腱越強韌嘅話咧，剛性相對地係會提高嘅。咁於是乎咧，要肌腱強韌咧，其實力量嘅訓練反而仲重要過爆發力嘅訓練。如果淨係講求肌腱變 strong，咁所以你做翻傳統嘅肌力訓練，其實就好有效強化你肌腱嗰個韌度啦。咁而肌腱韌度就係剛性其中一個 factor。頭先除咗頭先所講嘅力量爆發力之外，因為肌腱夠粗係嘛？係啦，肌腱就係最粗。即係話喺唔係因為你每一下 absorb 外在嘅 force 嘅時候，你肌腱一定係其中一個。係啦。所以簡單啲嚟講，喺傳統嘅肌力訓練，除咗練幾多肌肉，其實都有效提升肌腱嘅嗰個嘅剛性或者嗰個嘅有效度。咁亦都當然就係重量越大就越有效果啦。即係嗰個嘅即係大重量訓練就對於我哋肌腱嘅強韌提升效果就比較大啦。
咁所以如果我想提升呢個剛性，大重量嘅訓練係其中一個方法。我亦都有聽過呢樣嘢啦，唔知啱唔啱？就係好多人會用嗰啲叫增強式訓練去提升，呢個係咪亦都係即係所謂提升嗰個嘅剛性嘅一個好有效嘅效果，或者我見比較常用嘅效果？咁又佢背後嘅啲原理係又點樣樣咧？可唔可以又係咁入下？再深入啲咧，其實剛性同彈性又係兩樣嘢嚟嘅。頭先研究緊嘅係剛性，係彈性就真係去翻 SSC 啦 ，Stretch Shortening Cycle 啦。你嘅快速離心、快速向心有幾快啦，亦都有幾有力量啦，有幾 power 啦。咁所以增強式嘅訓練咧，就去翻 focus 呢一個 Stretch Shortening Cycle 啦，即係會 focus 翻你快速拉長再快速縮短嗰下嘅能力，你爆到幾多 power 出嚟。咁究竟問多句，我都已經唔知點問啦，好深啦，去到剛性同彈性係咪佢哋會相輔相成？即係剛性提升，彈性就會提升；彈性提升，剛性就會提升咧。呢個順序增強式訓練都的確係對剛性係一次過練到埋嘅。咁不過頭先所講就係你要肌腱嗰 part，如果係你想重點嘅話，大重量嘅訓練先比較 focus 到肌腱嗰下嘅進步。如果你淨係跳來跳去，咁就冇咁 target 肌腱嗰下啦，就跳嚟跳去嘅就比較 focus SSC 啦，拉長縮短。所以簡單啲嚟講，呢個嘅增強式訓練通常嘅目的就係提升彈性嗰邊會多少少，可唔可以咁講？跟住大重量訓練，因為佢可以提升到肌腱，所以佢剛性嗰個效果咧，就通常如果你想提升剛性，就會用一個大重量訓練，因為佢會提升到嗰個肌腱，而肌腱就係一個好重要嘅 factor，影響到呢一個嘅即係嗰個剛性。咁所以就好睇你個目標係乜，就選擇究竟你用一個增強式訓練啦，定係傳統嘅肌力訓練去做呢件事啦。所以剛性就係兩種都要練，大重量要練，咁就喺肌腱嗰度。咁但係你啲 muscle 都一樣要加力啊，各種快速嘅收縮 power 㗎嘛。咁所以增強式都幫到剛性，都幫到剛性。係啦，係啦，而彈性就增強式就一定得啦，係啦，就主要係效果啦。完全係啦，要消化，完全要呢集得就呢集真係好，即係如果大家係即係中意運動，或者你有啲運動員，或者你甚至係跑步啊，你各方面啊跳遠跳高，呢集正，你一定係即係值得去即係再翻聽佢心思啊，因為我諗我都要翻聽翻再消化下入邊嘅每一個 term， 即係我全部 term 都聽過，但係好深入地認識我又未去到，所以我就即係難得借今日嘅呢一個 topic 一路延伸落去，就可以再問多少少。好咁我哋係啦，無喺個位糾纏啦，我哋又仲有啲咩傳統訓練嘅嘢可以有繼續去講少少咧？我哋簡單啲啦，啱啱講咗好多，我諗都幾深，即係我哋即係可能市民啊，即係啱啱嗰啲好去到運動員層面啊，我覺得好多時咁去到 general 啲啦，咁有啲即係有啲學員，即係或者係有啲中意做 gym 嘅朋友，可能話：喂，我想收拜拜肉喎，有冇啲動作介紹啊？又或者係喂，我都係唔做 gym 啦，我驚我做下，跟住隔咗一排唔做咧，會啲肌肉咧變成脂肪。OK， 咁呢件事又係咪真事咧？咁阿楊呢個可以再同我哋補充下。肌肉同脂肪就幾時都兩個物質嚟嘅，係啦。咁而成日都覺得肌肉變脂肪就係因為當你肌肉量開始少，你就更加容易多咗脂肪。咁於是就以為過程就係啲肌肉變成脂肪，係啦。咁不過咁佢雖然唔係直接轉換，但係就係頭先所講叫做間接，因為少咗肌肉而你會多咗脂肪，係啦。咁所以的而且確你停止訓練，咁你肌肉量正常都會跌㗎啦。咁肌肉量跌，你嘅新陳代謝跌，就更加容易比較易儲脂肪啦。即係你就算吸收翻相同嘅份量，但係你細咗個新陳代謝率，咁自動就係會容易儲咗多咗脂肪，係啦。咁所以的確停止訓練係某程度上個後果就係容易啲儲咗脂肪。咁而呢個局部減肥就另一個又係極常見嘅謬誤，係啦，經常啲人就係問我想減呢度做啲咩，減呢度做啲咩，咁所以又係首先要知道身體係冇得指定個部位去減肥嘅，係啊，消脂一定係整體咁去消耗嘅，係啦，咁所以而究竟幾有效整體消耗就係睇你嘅能量消耗有幾多，你吸收幾多 energy，又係講嗰個 balance，咁所以你支出越大，
跟住吸收越少，咁你自然就更加容易整體消耗多啲脂肪，就係咁樣啦。太好啦！有專家講咧，咁啊，我啲學員就唔使再問我啦，記得聽呢集啊。OK，咁啊，問多一兩條問題啦。咁啊，又想問下啊，年紀大開始當可能有啲退休人士啊，50、60歲啊，甚至係60、70歲嘅長者嘅時候，適唔適合做傳統嘅肌力訓練咧？即係你嘅角度係點睇咧？任何人士都適合開始做肌力訓練。咁因為運動最大 principle 就係循序漸進，咁所以無論你咩年紀，咁大年紀當然所有嘢都退化多咗啦。咁即係話佢嘅 baseline 會低啲啫。咁 baseline 低啲係唔代表唔適合做啲乜嘢嘅，因為譬如重量訓練最簡單就係你幾重幾輕，完全係你可以自己選擇噶嘛。咁你 baseline 低啲嘅時候，你咪揀個輕啲嘅重量去開始做動作咯。咁所以從來都唔存在老人家就唔適合舉重量，只不過當然你對比後生嘅，你一定係拎輕啲啦，因為你本身肌肉量少咗，咁你當然會輕啲。咁但係你只要係一個合適你自己能力嘅重量，咁其實任何老人家都絕對係可以開始做一個負重重量。亦都負重訓練先係一個對健康嚟講非常重要嘅一個運動模式。咁又唔係淨係做帶氧啦，因為好多嘅身體健康狀況都帶氧運動其實帶唔到出嚟嘅，咁一定要靠負重嗰邊嘅。譬如骨嘅密度咁樣帶氧其實就好難幫到啦。咁所以骨密度又好，你啲軟組織嘅強壯程度又好，肌肉又好，其實全部都負重訓練先比較有效，可以提升到。追問一樣嘢。咁我發現而家好多嘅長者咧，即係頭先追問翻長者呢個 topic 啦。咁啊，好多長者咧，佢哋係知道要做呢個叫做阻力訓練啦，或者傳統嘅肌力訓練。咁但係咧，佢哋就會有一個問題就會問啦，喂佢哋有啲真可能即係上網睇下 AI 又好，或者佢認知㗎啦，知道有肌少症啊，要做阻力訓練啊咁樣。咁但係個問題嚟咧，就係佢會覺得我哋之前有提及過一樣嘢，就係我哋肌肉係有紅肌同埋白肌啦。咁紅肌同白肌，咁我哋話年紀越大嘅時候咧，通常我哋會優先係偏向白肌嗰邊，即係爆發力嘅肌啊，或者係啦，即係快速收縮嘅肌肉咧，會先向流失。咁佢哋會有一個 concept，因為我哋平時有同佢講呢樣嘢，佢哋有呢個 concept 嘅。咁但係有呢個 concept 之後咧，佢就會諗啦。既然我係已經喺度流失緊啲即係白肌係啦，咁紅肌都叫做勉強可以保留到，咁我哋應該係順住我哋嘅身體嘅情況，係做翻啲輕少少嘅重量，即係耐力少少嘅一種嘅訓練，定係其實調翻轉我哋應該即係抗老化係啦，即係我哋就係因為白肌流失緊，所以我更加做一翻多少少大重量少少嘅訓練啦，或者一啲叫做快速少少嘅動作，令到我哋去追翻啲白肌。其實我哋個即係建議啦，即係如果作為一個教練，係應該建議佢順住你，因為年紀大紅肌仲用得，咁我哋繼續繼續用你嘅紅肌啊，定係調翻轉，因為你白肌流失得比較快，我哋應該盡量保住或者爭取翻多啲白肌。我哋喺訓練上究竟係從咩角度去建議翻啲老人家？因為我就發現好多老人家就係我都要做運動，但係因為我年紀大，所以我咪就係咪揸下啲水樽或者揸下啲橡筋帶拉下，因為我都真係能夠即係個動作就越嚟越緩慢啦，力量越嚟越少啦。咁你仲叫我揸咁重去做？我知道我要做。但係我冇仲揸得重又有咩意思咧？咁究竟我哋嘅方向係有冇啲咩嘅建議或者點樣樣咧？係啊。咁如果以抗衰老嚟講，咁你淨係 keep 住拎輕嘅，咁其實咪冇抗衰老嘅效果喺度咯。即係你唔理白肌嘅流失，淨係喐下啲紅肌，咁你啲紅肌的確咪一路會保留到，咁咪但係同一時間你咪繼續俾自己啲白肌流失緊。咁本身我哋肌肉量就係喺白肌上邊嘅佔比係多好多嘅，咁於是乎你要保持或者減慢肌肉嘅流失，就更加要 focus 白肌嗰一邊啦，係啦。咁而要喐到啲白肌，就係重量要有一定程度嘅重量，你先至會容易鍛鍊到啲白肌，因為白肌嗰個變大嘅能力係強過紅肌好多。咁所以你要增加翻肌肉量或者保持肌肉量，就更加要 keep 住 target 到啲白肌。
咁先至可以做到一個真係抗肌肉流失嘅效果啦。所以我可唔可以咁理解就係話，簡單啲嚟講，做輕唔係錯，你繼續可以保持或者繼續鍛鍊你嘅紅肌，但係如果你嘅目標係抗衰老，阻止你流失得最快的組織就是白肌，咁其實你都要做翻一定重量。所以究竟你真係純粹，我哋話好多時話，好多人話，你要做下啲重量訓練啊，我攞個水樽，我攞個橡筋帶拉下，係啦，我拉廿下，拉30下，我咪做緊阻力訓練啦。咁佢又唔係錯，但係如果從抗老化或者對抗我哋最快流失嘅白肌，可能就未必達到嗰個嘅相應效果。咁所以呢一個亦都係好多好想借呢個機會去即係話俾好多即係長者俾人聽嘅一啲係咪叫迷思咧？即係一啲漏咗嘅一個 puzzle。因為我哋話訓練係冇錯，但係好多時重量訓練，重量有分重、中等重量、大重量。咁究竟喺唔同嘅重量上面，其實佢達到咩效果？點樣先係真正做到抗衰老嘅呢個我哋嘅目標咧？咁我都想借呢個即係 broadcast 呢個位置，可以揾阿楊去幫我哋去解釋下位。係同埋抗衰老就係講緊點能夠保持你嘅生活質素嘛。老人家想要嘅抗衰老就係維持一個好嘅生活質素。咁你如果白肌嘅流失就係 exactly 大大減低你嘅生活質素，因為你嘅力量同爆發力嘅流失，令到你日常生活好多嘢都不方便。行樓梯又冇力，追巴士又冇氣，咁即係話你嘅力量啦、你嘅爆發力啦，其實喺日常生活經常都用唔到嘅。咁而呢兩樣嘢 exactly 就係白肌先幫到手啦，亦都係老人家係咁流失緊嘅嘢。咁所以首先嚟講，老人家就係要 focus 或者叫負重訓練，最終嘅目標應該就係提升佢哋嘅白肌，咁即係話提升佢嘅力量，甚至乎去到爆發力嘅層面啦。咁所以老人家嘅負重訓練其實就唔應該淨係講緊好輕、好慢、好多下數咁去做啦，反而的確係需要做翻啲大啲嘅重量，甚至乎快速少少嘅動作，咁你先可以保持翻力量、爆發力、白肌嘅保存。咁甚至乎去到防跌嗰一 part， 跌嗰下就係力量同爆發力嘅發揮啫嘛。如果你淨係得紅肌，你都一定係會跌埋落地下噶啦，你根本都冇力，冇嗰下快速收縮踩翻住個人。你一棘親嗰下幾有力踩實個地，嗰下咪就係爆發力咯，嗰下就係你個力量嘅基礎有幾好咯。咁呢啲就係練深蹲，甚至乎練啲跳嘅動作，咁你嗰個腳嘅力量咪出到嚟咯。咁啱啱好早階段有講嘛，翻大陸去廁所嘛，就係老人家就係話連翻大陸都唔敢，就因為連去廁所都去唔到。咁你啱啱回應翻嘅樣就係話，喂，我哋練到佢有一定嘅深蹲嘅能力，其實佢咪就係解決到佢日常生活需要嘅嘢，咪就係functional training咯。係啊，同埋一樣嘢，我覺得幾有趣就係話，簡單啲，紅肌有紅肌嘅功能，白肌有白肌嘅功能，而我哋知道白肌係我哋而家即係年紀大正流失得最快嘅嘢，而我哋唔理佢，即係話我哋少咗一樣好重要嘅功能，所以得翻紅肌嘅呢個功能，所以你日常生活中嘅不便就係因為少咗白肌呢樣嘢，而白肌所做到嘅嘢，你全部都唔好話全部啦，即係大部分都做唔到嘅時候，咪就係令到你生活嘅不便。頭先所講到嘅呢一個 point，我覺得係好重要嘅。我好中意你講啱啱講嗰個拼圖嗰個位，即係好多時老人家就係話我拉下筋，咁咪提升 flexibility 咯，即係有引導咯。咁跟住之後去散下步，咁咪提升心肺耐力咯。咁你啱啱講個拼圖就係我哋缺失咗一個位，就係缺失咗 strength 呢一個拼圖，即係好似大家都仲係未好 aware 呢件事，或者係仲存在少少嘅迷思喺入面。咁不如我哋就揾集講下呢個老人家訓練咯，唯有係啊，時間差唔多嘛 ，OK， 好咁少少總結啦，今日 OK， 咁即係講開呢個傳統肌力訓練，咁亦都提及咗 functional training 啦，咁楊亦都好強調一個位就係，究竟你個 function 係乜嘢？即係我諗每個人都唔同，運動員唔同，普通市民大眾亦都唔同咁樣。咁跟住之後，亦都即係問咗好多嘅迷思啦，包括係男女女仔會唔會好大隻啊？或者係有啲女士我想減乜，我哋又發覺其實未必有呢隻歌仔唱。咁之後亦都講到咩死肌肉嗰啲，咁我哋就即係可以再睇翻條 full version 嘅時候，就可以再不斷重溫啦。咁今日去到呢度好嘛？好。
唉，好辛苦，多謝阿楊，辛苦阿楊啦，專業嘅解釋。咁我哋下次我哋 podcast 再見啦。OK，好，拜拜。